想喺大灣區揾到一個離港澳近、周邊配套又成熟，而且仲係直接拎包入住嘅精裝現樓，呢啲樓盤去邊度揾啊？今日呢個樓盤就幫你哋實現晒所有嘅願望。嗱，先嚟講翻區位啦，樓盤啊就係我哋坦洲嘅最核心地段噶啦。咁呢度唔單止係挨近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同埋深中通道，而且啊項目樓下仲專門為我哋嘅港澳業主係開通咗呢個專屬樓巴嘅。咁我哋落樓啦就可以直接坐巴士往返港澳噶啦。咁咧係真正啊係實現到我哋粵港澳嘅1小時生活圈啊！咁你話呢個通勤時間係咪超級方便呢？再嚟睇翻我哋配套方面啦，呢度啊足成33萬平方米嘅一個成熟大城啊！我哋講緊呢樓下嘅商鋪已經係全線開通噶啦，5分鐘直達我哋山姆會員店，15分鐘咧就可以到我哋拱北口岸啦。周邊咧係總共有成18個商場環繞嘅，吃喝玩樂一站式搞掂啊！咁至於教育醫療方面咧，亦都係安排得明明白白嘅。咁小區內部更加係打造咗呢個成6萬平方米嘅一個法式皇家園林，超闊嘅樓距加埋露天嘅大泳池、塑膠嘅跑道，全部都有齊晒。咁推窗咧就係風景啦。嗱，買樓啊，當然係買現樓最放心啦。你哋認為啱唔啱啊？嗱，好啦，咁我哋小區咧賣緊嘅所有戶型啊，都係一個大精裝修嘅現樓嚟嘅。嗱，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其實我哋嘅交樓標準咧係十分之高嘅，就好似我哋廚房入邊嘅3件套啊，講緊都係我哋嘅老闆品牌嚟嘅啊。好啦，咁呢度咧，我哋講緊係即買就即收樓啊，真係叫做慳水慳電慳時慳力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樓盤咧再賣嘅戶型咧係選擇性比較多嘅，咁咧有80個平方到140個平方，2房至到4房㗎嚇。好啦，咁無論係邊個戶型都好啦，講緊佢嘅格局都係非常之方正嘅。同埋咧，佢嘅實用率係非常之高㗎。咁無論咧，我哋係自住又好啊，定抑或係改善都好啦，其實咧係可以適合到唔同一個圈層嘅人士選擇嘅。拍過嚟呢邊啦，喂，嗱，而家同你講緊重點嚇，只要啊入手呢度任一個戶型，優惠送到你唔停啊！首先講緊嘅係送你價值12萬嘅車位券，再送你港澳兩地牌，冇家私啊！冇問題，再幫你送齊全屋家私家電，講緊嘅首期都只需要係10萬蚊就可以攞低㗎啦！心動不如行動啦！感興趣嘅記得 PM 我或者評論區留言666，我實地帶你嚟睇樓。